曾經指司徒華癌症上腦嘅社民連立法會議員梁國雄對司徒華病逝感到可惜。覺得好可惜咯，因為如果佢係真係養病嘅話，我諗佢個病情會咁快惡化啦。咁但係佢冇停止到即係嗰個政治活動啦。咁佢亦都係好多人反對五區公投啦。其實我一早已經講嘅啫，我話其實佢應該養病，係咪啊？我同佢係朋友，我梗係希望佢嘅身體唔好惡化啦，係咪？個病情唔好惡化啦。你個感受係點啊？呢一刻唔係大家都知道佢個病情已經係惡化㗎啦。我原本就我諗住過一年啊，毓民翻嚟同佢談佢嘅，但係而家都冇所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佢話唔原諒我啊嘛，係咪？你曾經講一句就話癌症上腦，佢係咪癌病上腦啊嘛？係咪？係。係咪癌病上腦啊嘛？咁既然間即係我自己覺得，既然間民主黨咁多位議員覺得我咁樣講係大不敬嘅，咁啊司徒華又話唔原諒我嘅，咁亦都無謂啦，係咪？我亦都唔中意攀附咩嘅。你有冇後悔過講嗰句説話咁？我冇一啲都冇後悔，因為我淨係問佢係咪癌症上腦啫嘛，佢係抑或唔係呢個？我覺得中國人應該遠離呢一個永遠正確，先有進步。其他消息，港澳辦主任黃光亞早前回應講。